激嘅。唔係啊，你坐後邊咯。如果退機，我你哦，冇你係咪要冇喐下？唔係啊，你坐後邊啦。OK，我明。你要 cut 機先喎。唔得 cut 機啊！我唔 cut 機，點解啊？因為我想錄冇嘢，總之唔好 cut 機就得啦。梗係你睇我梗係咪睇完答㗎啦，出緊答㗎啦，可以俾翻嗰個袋我啊？我哋嚟到已經第一批啦。今日亞博舉行乜嘢啊？演唱會舉咩演唱會啊？有唔知喎。咦咁多初音嘅？我最中意嘅初音，唔通今日舉行初音 Miko 啊？啊！我同 Marco Miko 講。係啊。不過我冇 Miko 公仔，我最多得依個咋。我攞呢個頂住先啊，暫時。好啊。預計今晚會出片咯，預計。要唔要燈啊？梗係啦，34個6啊，大佬。34個6啊，幾多錢啊？梗係有窗簾㗎啦。嗰啲40蚊都冇啊！係啊，呢個升級，呢個係機場車嚟升咩級啫？你 A 車嚟嘅，梗係用呢種㗎啦。係啊。呃人錢先買呢種啦。你落車咪撳呢個鐘啦。有幾高級啫？基本㗎啦。機場巴士唔俾呢啲嘢俾人哋，3毫咁貴。係有時派埋啲降級嘅，派呢啲嘢差唔多。開啊！40蚊要開。嚇？開啊！咁嘥得佢幾多電啊？十幾蚊出到旺角啦，依家。打呢啲，21都有機會中呢啲。咩？落3個人係好少，佢唔係咁開嘅，排晒你成西場，佢等得唔平。原本雖然冇2蚊車費，但係我依然都好大膽想爬下一條 A 線，但係我最中意隻 A21。我覺得係。其實我諗住揀 A20嚟拍。我睇下可唔可以拍。呢架飛機冇充電寶？喂，我下層全部都冇充電寶啊！幾多分啊？唔知幾分開啊？你 cut 咗先啦。cut，我死嘅唔 cut。I think it me too, I think it me. I think
喂，扣咗全帶啊喂！扣你條命啊！我好稀啊！扣乜叫安全帶啊？好廢嘅啲安全帶。你見面，你唔好多手啊！你唔好多手啊！你成日多手，我以後唔再去亞博。我唔拍啦。嚇？我唔會拍。你唔怕啊？係啊。做咩嘢啊？放棄啊？係咯。啊，再叉一叉啊！散場車係好耐先，佢可能預一架咯。預一架呢就真係散晒場啦，冇乜人啦，都唔知。嚟咁樣。呢個都係近。咁我問你去邊咯？咪馬場搭嗰啲馬場巴士咧，佢每一條線預一架。嗰個車走咗啦，佢一定要開。有冇 A11喺度？好似先係。阿 K 嚇？有冇 A11啊？冇啊！點解冇 A11嘅？我要食啊！嚇？想食。點解冇 A11啊？去咗亞博嗰邊啦。得 A11自己一個咋？
喂，我而家喺亞博啊，搭緊 AI 啊，但未開車。我八通可能要充錢啦。差幾多？你點啊？你幫我搞掂未啊？部機咯，幾時整啊？仲未整，又唔整，係咁啦。唔知喎。要啊。係咁啦。啊？點解咁多菜音？唉，真係梗係我又話，早就帶埋個菜音公仔啦！我其實屋企有個菜音公仔嘅，不過我唔記得帶出嚟。咁我寧願今日攞俾一出嚟代替啦，冇計啊！我真係冇計。會嘅啫，如果佢真係你坐滿，架車都唔多，好今日督察揸車啊？係啊，督察。成晚落起又似啊！竟然用升級服務，我啱啱坐嗰部車唔係升級服務，屌！你好嘢啊，成晚。我後尾條啲人喺度。
車搭，有車冇人搭，唔關事又唔關事啦。你擺到個站喺呢度，鬼有人會識搭咩？旺角都唔會搭呢咁啦。A29開啊？幾點開啊？唔知。看一下。啊？喂，嗰個阿叔啊！你落去屌鳩個司機，屌鳩個司機，你做生意冇班次嘅，你搞錯。12點唔開車。我真係唔知幾時開喎。咩啊？咩啊？都係差唔多時間嘅，不過你冇癮啊嘛，你坐喺度居居唔知做咩。我預咗係咁嘅，即係用支付寶失敗咗啊！邊個？你望下層，你落下層望下。唔望。好多人逼晒架車度，咁即刻開。如果唔係佢真係坐你度。我預咗佢都唔會第一班都冇事嚟嘅。啱啱你話後邊嗰啲啱啱啲都話，原來佢真係講唔一而家我問林文樂啊。咁啊慳得慳啊！嚇，我咁邊個喺度咩？我話要去多佢又做啊嘛，人少佢屌一教搞。啱啱咁邊個喺度？另外一個咪收工咯，俾少啲錢啊嘛。我知佢嘅營運方式係咁，但係你對一個客嚟咁咪好難得翻。係啊，我都唔知佢點樣做，係咯。所以你可以落去50，唔關佢事嘅，都係成包屌鳩。成巴你打完佢都唔會睬你啦。你鬧啦，鬧完都唔關我事。冇充電寶啊！真係呢架車根本都冇充電，冇咩料㗎。話得事嘅站長批叉線。坐啦。可以。始終佢都20幾分咯喎。揸車嗰個都控制唔到。咁邊個咧？所以全部人都係唔關事。你唔係話佢喺度咩？佢都上咗呢架車。好似上咗呢架咩？咁咪問下先。我落下層咪打1分鐘咯，想點啊？想做定唔做啊？人哋都拍咗20幾分鐘啦，仲未開車。
咁你真幾時開啊？12點鐘開唔開㗎？定係聽朝12點啊？你咪唔想揸車啊？劈撚咗佢啦！劈撚咗個車唔好咁揸啦！屌！冇乜鬼啊！確定佢有上到？應該爆完就算㗎啦！我唔見佢你喎，冇用。我行過成排嗰度，因為佢真係劈之後再嗰啲車唔落下層，揸，成排都冇喎。冇就算啦。劈低咗架車，你搭架黃色啦你。我諗住，如果灣溝邊佢喺度做呢個啊，我幫佢擺呢個位啊。佢都唔突然講嘅，要等到有人叫佢走佢先走嘛。如果灣溝邊佢喺度做呢個啊，我要幫佢擺一個位啊 ，OK。4個字，橋都行到啦，星河大橋嗰度。搭呢啲想快啫嘛，要開車。我有個頭位，我先個頭位喎。哇，係啊，冇錯。好猛啊！嗰站都可以翻生3次。屌你啦你！冇嘅呢度啲人冇乜監管，啲特別車都冇監管，佢始終冇一個特別班去衝入去。好多時都係紅館呢都係對一架半架咁上晒走，咁上唔上咪唔走。應該。呢度都唔算係借機場，就呢度啊，譬如。咁我咪帶佢咁鬼酸。因為你企咗幾個鐘啊？唔係啊，但係佢內質都乜都冇做喎。街嚟，捉時間。街。睇我開唔開門？車。如果趕住收工㗎啦，你喺度呃鐘啊，就嚟開車。我唔知喎，真係都未見過喐，唔知啊。地場落去都收工㗎啦，幾點開都係開埋呢個間收工㗎啦。話佢話事，我諗佢都話唔到事，佢都唔可以問我而家走架車，即係落去揾個站長屌鳩，關個司機事。我唔明呢啲人做站長，你做站長你真係我拍咗幾耐啊？半個鐘啦，未得開車啦。哇頂！屌啦，係啦，頂啦，落去屌鳩個司機啦！點啊？點啊？盡快拍空片，然之後可以打到。咩啊？我呢條40。阻住我去教會嘅雖然我10年嚟，因為我仲要朝早咧約咗人哋交收。佢話幾點開啊？佢冇講啊，佢話預計10分鐘之內應該可以開嘅，因為我同佢講啦，屌你老味，活動完咗15分鐘都開啦，你通告咁寫㗎嘛，第一班都未得開啊，呢架第一班嚟㗎，啲時間都唔識睇，真係點會識㗎？真係要，係真係要取消。因為你話嗰笑一個站出同我講啊，咁我哋冇，一係咁樣點夠？
佢夠膽就踩落青馬大橋跌落海一扮，死都唔係佢司機啱炒啊！扭啊！咁做生意嘅，睬你都傻司機。我話俾你聽，秘密。我翻我當初應該就唔好咁快上車住啦。又落車。如果呢個去到半個鐘，即刻攞你個手機對付周上咩啊？話點解仲？哎呀，唔係，兩個都要買。真嘅。我哋冇買，車都落，屌你老母！知啊，咁樣揸巴士，成架車冇人看管嘅可以。係啊，A29先走咗一班。又嚟啊！再係咁，我即刻淨係拍。再係咁，我拍 A29㗎啦。21開得喐嘅架車，呢架車開唔喐嘅，冇車轆嘅呢架車。我自己錄咗自己親身。A29而家係第2架。幫你把石頭，攞把石頭。黑色行。慢線。太好啦，終於開啊！有人指示就開啊！邊撚個指示佢嘅？打佢打靶，打佢斬頭，唔關我司機事嘅，司機就等我打。幾多分啊？邊個打我打係要斬10點頭？半。即係2230開。係2230。仲開翻到網？你玩嘢喎！唔好等啦！真係俾佢呃到幾廿蚊喎，咁樣入，你吹咩？個個都30幾蚊，多10個人搭又多300幾蚊，你真係吹唔上啊！嚇，你咪鬧咯，你咪晒我口咯，我做個346蚊啊咁啊！你豪華版都唔係你咁樣。終於啦！而家先開。喂，幾多分啊？太神！232開，好。係232起咗錢即係要拖到半粒鐘先開。你有事，我服咗你啊！成班你真係玩，你真係玩到我飛。一次啫，一次㗎咋，成到半個鐘一次嘅，嚟咗2次㗎啦。係啊。好啦好啦，係喎，可能先至開車玩，可能1000另一架嘅，如果唔喂，佢仲牌添啦，可能係嘛？啊，唔做生意啦，如果得一班㗎啦，真係，哇，咁珍貴嘅。一班限定。佢有時有2班車㗎，有時。冇人啊嘛，睇佢食款冇人，等到最後一刻先開咯。唔係 A29已經開咗第2班啦，仆街！班
擺到個站喺呢度，跟冇人搭啦。貴死遠，行山冇嘅。喂，個亞博總站咧裝修啊， ？No，因為話 A11去咗邊啊？咁 A11航展路啊，嚇？好多人搭，我唔知呢度算。點解 A11變咗去嗰度嘅？唔係嚟呢度嘅？我唔知啊，唉，終於開，唉，我我真係要成晚雙倍服啊！唉，多撚謝晒你嘅屎水，啲屎水咧真係冇用啊！你唔理佢咩稽查啊？我攞個好嘅督察出嚟啦！从巴基斯坦快运车队上设有免费无线上网服务，乘客可透过特种先监视技术连线。入你仲大我緊要片出面我話就應該係喺嗰度錄。放你冇嘅，哎呀，start 你唔識。我哋今次需唔需要停港珠澳大橋啊？應該要啊，啊要！要入啊！喂唔係嘛？你上次先入啫嘛，今次你應該唔會入嘛？我覺得會有。佢下一個站已經係青嶼幹線嘅喎，我睇清楚佢個。佢冇識去港珠澳大橋呢個站喎。有啊有啊，有咩？我哋有考試咯。咁順利。我屌！真係寫住港珠澳大橋，哇！你好嘢，你老好嘢啊！你好嘢，我都唔知港珠澳大橋可以上到幾多個客，即刻開走啦！好似上次咁啊，即係嗰啲人咧氹嚟氹去，之後即刻開走，等下一班啦叫做。呢個稽查嚟喎。喂，個司機唔係稽查嚟嘅喎。係啊，稽查開啊，大佬。唔關佢事啊。哇，係稽查開啊，呢個稽查嚟㗎。冇嘅督察啦。督察開啊，督大佬。察揸車真係幾好㗎，又唔錯。我睇下呢個彎點樣轉啊A29都唔入啦。我超你好嘢，唉，垃圾度，垃圾，直垃圾啊，垃圾，嗱渣渣直垃圾。 ，FUCK what the fuck this shit this thing 打爆你啊！成班有似你好嘢啊屎水，你今鋪已經玩殘我啦，你唔好為咗我中意坐豪華版就為咗特登開遲俾我睇啦。我雖然中意坐豪華版，但係咧我唔需要開得咁，即係唔需要即係咁樣要等成半粒鐘嘛。我覺得喺個半粒鐘喺架車度好悶啊。
要11點半先至翻到屋企啊！唔係12點鐘先至翻屋企放嘢。No！ 你個 A21啊，你做咩咁樣啊？咁樣害，咁樣陷害我喺廣州大橋係咪啊？實質一定係咁，最多人搭嘅一日。一定要陷害我喎！咧，如果有慢慢行轉咧，即刻開走㗎啦！慢慢行轉咧有冇事？睇啲人點樣用支付寶先。咩啊？唔係佢唔中意喎。喂，邊個撳咗鐘啊？啱啱？邊個撳咗鐘啊？啱啱？因為有人話點解人落車？邊個啊？好嘅，又要處理個支付寶嘅問題啊，係時候要。唉。咁啊，支付寶早就話 ban 啦，唔理咁多。唉，支付寶都話咗啦，大陸人點樣用支付寶？跟住喺度拖人時間嗰個大陸人。嗰啲大陸人簡直拖。支付寶唔成功就要攞現金，仲要現金喺度拖時間喎，攞現金嚟。我唔需要，我唔需要向你咁樣拖時間啊！知道就可以有人嗰度我哋都冇問題啦。咁樣去做呢個幾麻煩喎。俾人睇我啦。邊啊？我拖得可以拖幾耐？有拎上去好攰，都喺度Meron pa ba dyan? 海月岛接日光出发前前方，本机场超越24小时开始，下一站青屿干线方式转乘站。我们4月1日，只係知道就住阿卡木線，使用8達通卡嘅乘客可獲免費通票優惠。佢唔係聽我部電嘅即刻飛。前往伊势南的人，請在此站轉乘28號線。使用8達通卡的乘客可獲免費轉乘優惠。Ito nga.
喺上層。上層不設企啦，多人多。上層唔用。聽唔明廣東話㗎嘛啲人，停埋一邊。上層唔用真理，謝謝佢停低啫。啦，係啊，啱啦。你阿巴交架車你㗎？幫我大聲啲，叫我幫催眠師嗰個人。司機都上嚟㗎啦，應該。喂，不可以站在上面的。聽唔明啊！廣東話一定聽唔明。Come down, come down。唉，都話咗啲男人都冇用嘅。下邊啱㗎啦。拗個車頂冇用㗎啦。你唔好落去咗先。勁臭啊！我有放啲飛啦。所以有個位會停低嘅。太經典啦！我哋衰自己點講算？定係點冇事？預咗班生翻都唔聽唔到呢種乜嘢。私人夠時又嘥人鳩我時間，個 V 加遲應該有。
北上西下多条路线，深入长于香港，包括多利亚港、西九文化区、旺角公园、赤柱深澳天桥及建立一城的旅游景点，列机选购直达全港岸，集合路线指数直达直达的350多条路线，可以接机场、港珠澳、深圳湾、吉林港口岸，开启游港新体验，有小红、曙光工程、巴斯蒂 bus、App 及微信小程序、直达商城，解锁更多攻略。
由其中一条最长的咸湾桥，亦是万方新北市内部吉港九个职员三好干线主要部分之一。唔係呢度嘅喎。
當然佢直出都得嘅，我覺得即係冇鬼
嘛，車呢啲。啊，唔正常，即係呢個突然啊！正常我要落啊！拜拜。我搭7號落車啊！我唔落車啊！我頂唔順啦！啊！我搭到上樓啊已經。個路真係好慢啊！你唔搭啊？我想嘔啊！落去嘔咗先。係咪落車啊？等陣啊！肯定係都成一樣好事啦。你嘔啊！哦，影係影先再有啊。不如冇影啦。No。我回到冇啲啦。我落啦。嚇？拜拜。拜拜。係聽日見。聽日應該未得。聽日係去馬場啦，總之。哦，唔去馬場啊！係第二個。
站银塘中心香港康乐斯酒店，两豪商乃路承接旺角站。而家派即實係幾好啊嘛。多種自己。Next stop, Manning Lane, The City View, Booth Lodge, Carrickfergus Lodge, Silka Hotels, Kingston Nathan, Tubman Low Art Hotel, Hotel East Mangkok, Imarte Station. 下一站文明里城景国际五维联宾馆、明爱白银禧宾馆、香港海景丝丽酒店、九龙王子酒店、东南龙艺术酒店、旭逸酒店旺角、油麻地站。Next stop, Nathan Hotel, East Hong Kong Hotel, Hotel Stage, Malgus Hotel, Travelodge Kowloon, Hotel Madeira Hong Kong, Saigon Street. 下一站弥敦酒店，香港
站，Next stop, Devonshire Centre, Devonshire Hotel, International, Devonshire Street, Train Station. 下一站，恒丰公司、恒丰酒店、龙宝国际和古轩左东站。下一站金巴里道美麗華酒店、溫怡酒店、帝樂文華東莞、尖沙咀紅葉翠湖酒店。Next stop, Liverpool, Hong Kong, Liverpool Hotel, Devonshire 下一站金巴利道美丽华酒店、金怡酒店、瑞士美纳公馆、尖沙咀皇悦国际酒店。下一站金馬林道 K11華國酒店、瑞山嘉威酒店、尖沙咀站。Next stop, Cameron Road, K11, Hotel Wellington, Surabaya Brand, Trinshaw Station. 下一站金马林道 K11华国酒店、瑞声嘉威酒店、尖沙咀站。下一站中間道半島酒店、美代登酒店、金域大悦酒店、九龍酒店、港青酒店、香港基督教青年會重建大廈。Next stop, Liverpool, the Peninsula, Sheraton Hong Kong Hotel and Towers, Holiday Inn Golden Mile, Howard Hotel, the Salisbury YMCA of Hong Kong, Chungking Mansions. 下一站东京岛半岛酒店、史莱登酒店、金宇将士酒店、九龙酒店、港青酒店、香港基督教青年会、重庆大厦。Thank you.
香港麗晶酒店、香港桂麗酒店暨11人民購買藝術館。Next stop, Eastern Shizui Station, Regent Hong Kong, Rosewood Hong Kong, K11 Museum. 下一站，尖东站香港丽晶酒店、香港瑰丽酒店暨11人文购物艺术馆。乘客喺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车厢站立和行走时，请紧握扶手，确保安全。下一站，摩地道、尖沙咀海悅酒店、九龍區達明亞酒店、麗景酒店、富豪九龍酒店、粵海酒店、龍寶麗景酒店、全酒店香港。Next stop, Living Room, Hyatt Regency Hong Kong, Central Shizui, Kowloon Shangri-La, The Royal Garden, New Kowloon Hotel, Guangdong Hotel, Hotel Panorama by Roberts, London. 下一站，国立岛、尖沙咀彩电酒店、九龙香格里拉酒店、丽苑酒店、富豪九龙酒店、粤海酒店、龙岛丽景酒店、喜酒店香港。下一站，香港科學館、史德福沙景酒店、嘉富皇庭酒店、維港匯。Hong Kong Science Museum, Stanford Hilton Hotel Hong Kong, Empire Hotel Kowloon, Central Shizui, Hotel Icon. 下一站，香港科学馆、士德福山景酒店、尖沙咀皇悦酒店、维港汇。下一站，紅磡站都會海逸酒店。Next stop, Hong Kong Station, Harbour Plaza, Metropolis. 下一站，紅磡站都會海怡酒店。如要轉乘的士，請到紅磡站嘅的士站。Please proceed to taxi stand at Hong Kong Station for taxi. 如要轉乘的士，請到紅磡站的的士站。